我本身係喺香港理工大學讀設計系啦，咁畢咗業之後咧，我就進入咗廣告界嘅，咁我就係做一個美術指導啦。AI 繪圖呢樣嘢，佢一出嗰陣時咧，好多全世界都話我哋呢個世界已經唔需要 designer 噶啦，咁樣我哋會俾人淘汰噶啦。咁所以基於呢個職業嘅需要咧，咁我都要學用啦，同埋試用。當我開始學用嘅時候，咁我創作都需要揾一啲題材。不如就講下我自己不嬲都好感到興趣嘅題目，就係香港文化啦，同埋九龍城寨呢個題材咯。其實咧，我從來未去過九龍城寨嘅，因為咧九龍城寨喺我12歲嗰時就拆咗啦。但係點解我會覺得九龍城寨好有親切感呢？就係因為其實我細個1至5歲咧都係住喺粉嶺嗰一個叫安置區嘅嘢，就係臨時房屋區嚟嘅。咁其實佢係一個一個鐵皮屋嘅 area 啦。當我接觸到九龍城寨呢一個世界嗰陣時，我就即刻覺得好有親切感咯。其實我一開始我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啦，因為我都想講啲關於九龍城寨嘅歷史。咁關於九龍城寨歷史有好多嘅畫面嘅 reference 都係 from 黑暗之城嗰本書啦。咁我好早期嘅時候我就聯絡咗阿 Greg， 咁佢好好啦，佢就俾我繼續based on佢本書去創作咁樣咯。咁佢喺4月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邀請佢問下佢想唔想接受訪問，我幫佢做翻一條 AI 嘅片啦。喺個訪問嘅最後，佢就話俾我聽，其實咧我可唔可以即係俾一個 assignment 你？嗰個 assignment 就係咧，佢有一晚咧去到九龍城寨嘅時候咧，佢見到個空姐落咗的士喺大東街就入咗九龍城寨。咁對於佢嚟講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稀有嘅畫面嚟嘅，因為九龍城寨都比較龍蛇混雜啦，仲要係夜晚。但係有一個着得好整齊、好靚嘅空姐行咗入去喎，咁佢就即刻想追上去影一個空姐喺九龍城寨嘅相啦。咁點知佢就揾唔到佢啦，因為咧九龍城寨好似迷宮咁樣噶嘛。咁佢就話：我一路呢幾十年嚟咧都有一個遺憾，就係影唔到嗰張相。咁不如你幫我試下用 AI 將佢重現翻出嚟啦。咁呢張圖我其實整咗成個月啊。AI 圖俾人嘅感覺咧，可能係幾秒鐘或者幾分鐘就可以做好嘅嘢。咁但係其實要做好件事咧，就唔係咁簡單嘅。你寫指令嘅時候都要試好多次。做呢一張圖，到我真係揀到一張啱用嘅，其實我可能 gen 咗過千張圖，我先至揀到一張我覺得係可以再繼續 work on。咁然之後入面嘅所有 elements 我都要細執啦。咁所以就唔係話淨係撳張圖出嚟嘅。咁呢張圖叫 Breathing Space 啦。其實咧嗰個靈感就來自香港人好逼仄嘅生活環境。咁你會見到人物嘅比例啊，同埋棟樓咧係完全唔現實嘅，因為啲人係超大啦，棟樓係好細。咁但係我想講就係喺香港嘅居住環境真係好擠迫，咁所以咧唯一透氣嘅空間咧就係可能上天台坐下。人物嘅比例同個屋就顯得出香港嘅居住環境咧真係好窄好細咁樣咯。其實初都冇咩特別嘅目的嘅，咁但係當我慢慢擺多啲作品上網嘅時候咧，就得到都有唔同嘅鼓勵啦。咁我就開始加多啲歷史嘅 reference 落去啦。咁加咗之後就更加好嘅，其實個反應，因為佢就話我冇諗過，即係可以係有教育性嘅，即係你 AI 呢樣嘢，雖然佢個畫面係同現實係
唔相符，唔係一樣。咁但係透過 AI 好似時光機咁，將我哋帶翻去一個消失咗嘅地方，俾人哋認識多啲關於香港嘅文化、香港嘅歷史啦。咁如果呢個地方冇被忘記嘅話，咁我覺得都係有啲意義咯，做出嚟嘅嘢。